又到我呢個點問嘅阿咩姐嘅時候啦。嗱，記唔記得上一次咧，我哋就訪問咗我哋嘅健身教練啦，心態健身教練啦，治療心態健身教練啦嘅 Q Lee 喎。嗱，今日咧我哋唔好講專注，唔好專注講事業，我哋講下佢個人先好嘛？就了解佢多啲。嗱，首先第一件事咧，我最有興趣想知咧。其實點解你個名叫 Kyo 嘅？因為咧嗱，我唔揭你嘅中文名啦。係，其實你個中文名都已經好英文名噶咯。哦，係啊，係咪先？但係我想問 Kyo 呢個名邊個改嘅？自己嗰陣時覺得遊戲裏面咧嗰個拳王咧係好有型嘅人嚟啊嘛。係咩？有個拳王叫 Kyo 咩？係啊。哦，係喎，所以就中意打拳喎。但唔係喎，你改個名應該未識打拳嘅喎。係啊，所以細個嘅時候已經覺得佢好有型。但係細個爸爸媽媽就唔俾打機嘅，所以去打機都係喺表叔屋企。咁唯一對於呢個人就最深印象同埋又容易串呢個字幾好啊。咁啊係，好簡單。係啊，呢個 Kyo 嘅字係你幾多歲開始用啊？其實中學嘅時候已經用緊噶咯。有冇人問過你㗎？有冇人問過啊？因為呢個字都相對比較係咪少人用啊？應該咁講。哦，少啊，但係我 email 嗰陣時已經係咁樣嘅。咁當然啦，但係我即係例如你因為中學嗰陣時都已經興英文名㗎啦嘛，有。中學。即係你個名咦咁 Kyo 咁樣，有冇唔識讀啊？應該唔會嘅，應該都唔會。因為通常如果同學間都係嗌全名。哦，咁啊係，因為佢個名啊本身已經有英文嗰個英文名傳啊，不過唔方便講嘅嚇。如果他知有日啊，如果佢肯，我就話俾大家聽。咁如果你問我 Kyo 咧，我揾到啊，其實我第一個咧就諗起咩？係日本嘢啊。因為咧 Kyo 呢個字係日本文嚟嘅，即係如果你問我，當然你因為個拳王啫，但係我所知咧就係一個日本名，即係一個日本嘅字嚟嘅。咁所以咧，我最初咦唔通你嗰陣時咁中意？你知我哋香港人好中意日本文化噶嘛，係咪先？你中唔中意日本文化㗎？我還好嘅，即係冇話特別話好中意定係唔中意，但係我會去欣賞同了解咁樣。但係如果真係俾你即係而家嚟緊即刻只去一個地方旅行，你會唔會揀日本咯？我要諗嘅真係未必啦。係啊，真係未必。所以咧，最初我都以為唔通你係中意咩？哦，原來終於個謎底揭破咗啦。點解佢叫 Kyo？OK， 好啦，嗱，上一篇我哋講啦，個運動教練而家中意運動㗎啦。除咗運動，你仲有啲咩興趣？講嚟聽下。跑步其實中意嘅。哇，跑步 OK， 我成日都好 lonely 嘅嘢喺我心目中。睇下書啊，飲下咖啡啊，我都開心嘅。係啊，你中意睇書同埋飲咖啡啊？仲有冇？打波咯。打波。中意打波。有樣嘢我就覺得，我唔知係咪叫中意啦，但係我哋好受歡迎嘅程度好高嘅，就係你要嗰3隻貓咯。係啊。你有養貓㗎嘛？係嘛？係。養貓都係你中意喎，應該係咪？係。啊！呢個你咁保守唔講，都中意聽下歌啊？會嘅，會聽歌。睇電影嘅中唔中意？會睇，但係因為要特登抽時間，所以少啲或者要等自己得閒嘅時候先至。嗰啲即係你嘅排，即係我哋嘅排序，佢已經擺到尾，係咪咁講啊？貓因為可能已經變咗日常，所以都唔係啦。有陣時我講得多啲貓點解會咁啊？佢冇得佢冇得可以撇甩佢嘅，所以冇人望唔望嘅。隻貓貓係冇望唔望嘅，係得人會望唔望嘅啫。OK， 咁同埋仲有啲咩咧？聽下歌、睇電影都係呢啲啦。打機係咪已經冇乜啦？其實我冇乜打機嘅。但係你以前話啱啱你先喎。喺表叔咩嗰度打機嘅，好中意。我哋好疏咧，疏到可能1年先去1-2次。揾表叔難能可貴啊！嗰啲打機時間真係仲好懷緬啊！係啊！嗱，如果你問我咧，嗱頭先聽咗佢啦，嗱運動啊一定係噶啦。運動我見過大部分都係向外嘅啦，我唔會見室內做嗰啲，即係跳繩嗰啲好少聽啦，係嘛？即係嗰啲出邊嗰啲咩田徑啊、嗱打籃球啊，頭先講嗰啲，全部都係戶外，好外向嘅。但係咧，另一邊你聽咧有咩嗰啲聽歌啊？
睇書啊、飲咖啡啊、玩下貓嗰啲咧，全部咧又好無奈嘅喎。其實咧，如果我用形容佢呢個人嘅人設咧，我用2個字嘅啫，太極，唔係耍，係因為佢動靜皆宜，可以好動，突然間嘣一聲又好靜喎。哇！真係〜好事嚟嘅，好事嚟嘅，動靜皆宜係好事嚟嘅嚇。我當然係內斂嗰啲咧，大家唔知有彈性啊嘛。係啊，彈性好大啊，好闊啊！你知太極嘅嗰個就係黑同白嗰個幾大嘅分別，但係係一個好事嚟嘅，因為其實由我哋出嚟個自然啊，佢哋中意自然嘅就係咁嘅啦。係你本身自己都好中意大自然啦，咁所以咧，我記得上一集啊，上一次都有講過就係話。其實你之前咧都有好似而家都有係做一啲刑具嗱，唔好誤會，嗰啲刑具唔係 SM 嗰啲，即係唔係嗰啲，係講咧去露營嘅刑具。請問對面嗰錄音嗰個唔好咁樣對我。咩即係咁嘅啦？講下爛 get 都得嘅啫，寫明好似而家仲做緊係嘛？有嘅。哇！我真係唔係好想讀你間公司嗰個英文名啊 Decorum Tentacles 啊，係咪 Decorum Tentacles 係咪咁讀啊 Decorum Tentacles 又係拉丁文啊？我改嘅。我都唔知你係咪拉丁族，所以咁唔係拉丁文，英文嚟㗎。係咩？咁似啲拉丁字。喂嗱，佢有中文嘅，唔係嘅，佢有中文名，但係佢中文唔係直譯嘅。佢間公司中文叫做山文啱唔啱？係冇錯。點解會改個咁嘅名嘅？山文嗰陣時係因為我同朋友一齊去夾份去開嘅，咁而家呢個階段呢，我就好少冇乜去做一啲營運方面嘅嘢啦。睇得出，係啊，太忙啦，退居咗，係啊，太忙啦，係啊，咁有其他朋友仔同埋其他同事喺度幫手營運緊嘅，咁因為嗰陣時疫情啊嘛，咁都想揾啲嘢發展下。疫情開嘅呢間屋，依家係啊，改變翻嗰陣時大家朋友間嗰種好似唔係太開心嗰種風氣，又覺得我哋應該要行翻出嚟大自然多少少。咁呢班朋友點識嘅呢？以前喺機構做一啲青年活動嘅義工嘅時候，係去認識嘅。咁嗰陣時我哋嗰個年代去玩暑期活動，都不外乎係去露營啦、行山啦咁樣，咁所以就大家都中意嘅，係啦，有興趣嘅，咁所以就會一齊開咗一間露營用品嘅租借公司。個名咁深係你改㗎？中文唔係。係啦，咁但係我哋都覺得應該要係啦，應該要向住因為我哋覺得山上面啊，或者大自然咧，其實係有好多嘢係需要我哋去學習啦，去敬佩啦。咁所以向山發問。咁我哋就改咗個中文名做山。但英文唔係咁解喎。Decorum 係禮儀啊嘛，係啦，咁呢個相類似咁，但係嗰個。Tentacles 係點嚟嘅咧？其實咧，因為咧，咁我哋係做租借小買賣，因為本身我哋嗰個背後想大家唔好浪費，先租借一啲大家想試用嘅一啲品牌，係啦，試啱咗啦，跟住先至自己去擁有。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做租借比較多嗰陣時。係冇錯，我都睇翻係租借 rental 啊嘛。咁我哋。型啊嘛，我都估到下㗎啦。咁奇嘅，因為我都有睇啊。咦，你都係租 Tental，唔通因為你租啲型，所以叫 Tental，唔係叫 Rental？真係咁解啊？係啊，真係咁樣。不過咧，我都有睇過你嗰個，即係英文個點讀啊 ？Decorum Tentacles。Decorum 咧都 exactly 真係個解禮儀，但係咧原來其中我都見到佢裏邊有多少少嘅字，因為原來佢話英文啫。原來呢個字有拉丁文嘅，咁拉丁文咧佢意思咧就係好穩重，即係話咧佢嗰個形咧好穩陣嘅，咁同埋咧仲有個觸覺嘅感覺，即係你可以感覺到嘅，
即係穩陣㗎，我哋啲營係好穩陣。冇錯，所以佢係即係個字同係入，即係入到題嘅。咁山問呢個名好型啦，即係當然我好中意山問呢個字，知點解？因為我個 podcast 都係講問㗎嘛，真係好，所以特別喜歡啊。緊有少少私心嘅緣分，真係即係講得好好啊呢個名。咁咧，我想話咧，點解我話咧佢就係露營用品啦，係嘛？咁佢又好中意運動啦。點解我話佢去到一個地步，佢真係中意到運動都不得了咧？我喺裏邊咧搜尋咧，竟然我第一樣搜尋到係羽毛球套裝。嗱，你唔好以為個羽毛球套裝咧就係個羽毛球拍咩，將佢分一節節咁樣，唔係嘅。佢可以整咗成個羽毛球場一個 setting 喺度嘅，係咪啊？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啲搞係你諗出嚟㗎？但係呢個坊間真係生產咗樣咁嘅嘢，連呢樣你都諗到，去到露營打羽毛球要 set 個場出嚟喎。都唔係嘅，咁啊因為初初就真係型嘅，咁但係之後有好多唔同嘅合作伙伴，即係想揾我哋去合作啦。因為其實都係睇中咗嗰個想試完先至買，或者有時其實你屋企根本就唔想 keep 呢啲嘢喺度，係啦，咁租借咪好啲咯。咁公司都需要發展噶嘛，係啦，咁所以就會有唔同嘅一啲用品出咗嚟。第一樣嘢我最發現都係同運動有關，就係打羽毛球。係啊，咁其實佢做啲桌上遊戲我都見到有嘅，即係佢都會帶到去嘅，好多嘅。但係你話中意運動人可以幾入血咧，你就可以知。咪都係一啲朋友間嘅一啲合作嚟嘅。係啊。OK，講翻入正題，我哋講下個人啊嘛，唔好成日講翻係又講翻好似做生意咁。其實講翻你嘅家庭背景咧，其實對你個人嗰個發展咧有冇影響？同埋你家人喺呢方面有冇支持你㗎？有嘅。錢啊？有嘅。唔係，呢個就真係唔係。我諗中學之後都係小學嘅時候，媽媽會睇多啲嘅，佢會教，咁所以。但係去到中學，佢已經教我唔到，因為佢啲嘢唔識，咁靠自己。你唔係講課本啊嘛？課本咯，係啊。咁但係做人嘅道理或者其他咧，我覺得係喺運動度出嚟。所以點解我到而家都咁天生就中意，即係都係中意中意做運動噶啦。我細個第一件接觸嘅運動係足球啊！足球係啊，人哋踢波唔係玩公仔咩？我細個放學得兩樣嘢做嘅啫，做功課同埋落街玩。咁人哋落街玩可能就周圍跑跑跳跳。我爸爸咧係買咗足球同我一齊踢㗎。哦，你爸爸同你踢足球？係啊，幾過癮啊！所以我細個第一件接觸嘅運動係就足球。足球係啊，足球。咁自此你就好中意去喐動啦。係啦，自此就中意喐動嘅。咁我會去跑步啦。咁學校又會有嗰啲田徑比賽嘛，又會去參與下啦。籃球比賽我又會去參與下啦。咁嗰陣時都淨係參與下嘅心態嘅啫。係因為嗰個階段要考學校咧，你係要有好多課外活動噶嘛。哦，係喎，係啊，係啊，一定要諗呢啲咁嘅嘢。咁所以嗰陣時其實冇諗咁多嘅。直到中學嘅時候，可能嗰個時間中學又比較注重田徑嘅，真係咁變相就會慢慢越接觸越多，就真係入血啦。但係呢方面你屋企都好放鬆嚟嘅，都唔係㗎，因為嗰陣時練習會比較夜咯，有陣時係咯，因為學校嘅練習就可能大班啦，人多啦，比較簡單少少。咁如果想做一啲專項或者進深嘅跟進呢，就真係要出邊去同教練去再做練習嘅。咁6點至9點，以前喺灣仔運動場再練習，係啦。跟住就所以夜返屋企㗎。其實屋企人會有微言嘅，不過都難以阻止，難以阻止。大啦，開始係。但係你屋企人都喺呢方面都開放嘅。既然你係呢個選擇，因為你做一個喺運動啦嗰方面啦，又唔係嗰啲即係我哋成日話咩啲好基本咩學咩經濟啊咩做嗰啲，你唔係讀嗰啲噶嘛。咁其實呢方面係咪都係相對你屋企人都係比較自由啲俾你？
估唔到嘛，同埋我唔係去做一啲唔良好嘅嘢，我只不過係去做運動啫。OK，係啦，咁所以係做得比較多啫，咁所以佢又冇乜嘢嘅。其實屋企人反而會關心你會唔會太攰啊？夠唔夠嘢食啊？有冇湯飲啊？哇！呢啲係啊，溫馨多過去話你做咩咁夜翻屋企。其實呢個都係支持嚟嘅，即係有時反而關心你個人，唔係關心你咩前途啊、賺幾多錢啊、第時揾唔揾到嘢做啊。呢個係另一類嘅支持嚟嘅，真嘅。聽到都好 sweet。咁我見你都同家庭嘅關係都好。還好，唔錯，係啦。OK，好啦，咁嗱，早前同你傾過偈啦，都知道你有不同嘅地方，即係有每一個環節啊，特別喺心態上面你好講究啦。其實你生命中呢，運動呢，對你嚟講係有幾重要，或者用得再深啲，你對呢樣嘢熱，或者冇運動，或者你自己喜歡做嗰樣嘢，可以去得幾盡啊？點解無啦啦突然之間嗰個運動嗰個花嘅時間會多咗呢？我覺得某程度上一個轉捩點呢，係嗰陣時爸爸唔舒服。係啊，佢病咗，跟住過咗身，你咪想揾啲嘢嚟發泄同埋專注咯。你又覺得跑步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喎，咁樣咁係啦，就嗰陣時就。越跑越快，呢個真係好正常嘅事，因為我知好多朋友，好多人都係即係我身邊咧，我自己都試過一兩次，不過即係始終我啲運動細胞就唔持久得耐。不過唔開心，其實運動係一個唔錯嘅發泄渠道嚟嘅，呢陣係，所以原來係都係爸爸，係啊，你同爸爸感情好深厚，都深嘅。唔係因為佢同你踢足球嘛？你嗰時有啲吊詭咧，係因為我唔係成日見到佢，因為佢翻 shift 啊。咁我哋 regular 咁樣翻學嘅話咧，我又唔係成日都可以見到佢。係得佢同你玩足球嘅，係咪應該咁講？係啊，我媽咪應該同我玩唔到足球，咁所以更加即係好珍，即係好渴望、好珍惜嘅人係咪？係㗎，佢帶起㗎嘛。佢帶起我玩足球，佢帶起我拉我出去跑步，所以你就咁樣開始中意上嘢，中意到而家，都係咪有少少因為佢啊？到而家都係因為佢啊？都係㗎，係啊。原來有啲估唔到啊！即係呢個答案，係㗎。你覺得呢樣嘢，例如我唔知係咪叫紀念爸爸，或者呢樣嘢係俾咗呢樣嘢你啦？你覺得你話呢樣嘢可以去到幾盡呢？或者做到幾多呢？做到幾多啊？因為去到盡嚟講呢，喺我嘅角度呢，就唔係好健康。OK 係咩？OK，係啊。咁但係起碼我諗我去到老我都會繼續嘅，即係譬如果以健康地去運動嚟講呢，如果例如啦將來年紀老邁，真係隻腳喐唔到，咪練下隻手咯。係啊，練到最後一刻。不過呢，從即係你嘅之前嘅一啲嘅訪問啦，我哋傾偈啦，到就算而家啦，或者我之後講啲問題，有一樣嘢都大家應該會都認同，佢對每樣即係阿 Kyo 對每樣嘢嘅研究或者想了解嘅嘢係要去到好深入，佢唔會孤陋寡聞啊，聽下係咁嘅啦，咁就咁啦，佢係要鑽研，知道真正尋根究底呢樣得唔得，可唔可以？咁我點樣會知？即係你從乜嘢知呢？除咗我都話聲音導航嘅啫。其實呢都有啲片嘅，但係啲片呢唔係我揾嘅，啲片呢係阿 Kyo 揾嘅。咁我舉有兩個例子啦，唔知你記唔記得啦？其實呢，我就到時呢，我就會喺 IG 度呢就會出翻幅圖，因為而家都睇唔到。咁我唯有我先俾咗阿 Kyo 睇咗先啦。有冇印象呢一幅嘅漫畫？幅漫畫係乜嘢呢？係一個小朋友就跳一個
木馬係嘛？呢啲咪叫木馬？嗰啲木箱，即係跳好高木嗰個木箱咧。其實係一段日本嘅片嚟嘅喎，真人真事嚟嘅，有冇少印象？死咯，唔緊要。其實咧係一個日本嘅一個片段嚟嘅，就係一個小朋友，我唔知幾歲，不過好細。咁嗰個木馬，你知即係奧運咪有啲跳木馬，即係啲女士一跳，嘣一聲咪好高嘅。嗰個木馬個高度咧係高過嗰個小朋友咧，大過至少一半啊！呢張相係我 share 出嚟㗎。係啦。你覺得我咁勁咩？我諗我 share 嘅時候係因為我欣賞呢一個畫家嘅作品，但係佢有條片咧 attach 喺度嘅，即係呢個畫家畫呢條片嘅時候，係因為有嗰件事，而嗰件事同運動有關嘅。咁當然啦，佢係好好啦，叫話欣賞呢個畫家，但係有時有啲嘢咧一定有個即係有啲緣分嘅。佢欣賞畫家呢幅圖，因為呢個畫家同運動咁啱呢件事畫咗呢幅圖。咁到時我擺翻上 IG 大家，咁我講翻少少，就係因為嗰個木馬係高過嗰小朋友一半。咁而家佢就好似嗰啲奧運咁啦，飛出去，跟住呢一個大字要跳過去，但係成個咁矮呢，喺頭嗰，我諗我試咗4次到啦，係唔得嘅，但係每次都會高一啲嘅。咁好自然啦，即係嗰啲日本片就係咁噶啦，喊晒啊，做唔到啊，跟住呢，就有成班圍住嘅小朋友就一齊走埋去同佢打氣。得嘅，即係我唔知講咩，因為日文啊嘛。總之啦，即係大家圍住佢，得嘅，唔使放棄。其實好近啦，好近啦。呢句説話咧，我成日喺 Q 講，你得嘅，嗱打得好好啊，應該就得噶，真係佢都係講呢啲噶啦。咁跟住咧。最後嗰條呢，佢真係一個大自然飛咗上去就跳咗個木馬。咁我點解會用呢個比喻呢？運動可以去到幾盡呢？我唔係話真係咪真係盡到係高過自己成幾多尺都得，但係想話俾你聽，有啲嘢就頭先我哋之前我有講過，有一個特性就係話一個好嘅教練呢，係話俾你聽做到，而唔係話聽做唔到。不過做到係咩方法、咩時間同咩心態嘅啫，呢個其一。到第二個啦，嗱呢個呢就唔使日本嘅，香港嘅，睇你記唔記得啦？我又要揾翻先。用聲音導航有陣時好咧，就要靠把口啊嘛。嗱呢個，我俾佢睇先啊。嗱呢個係咩呢？勁啦呢個，一個阿婆，呢個婆有冇幾多歲？你覺得佢似？有冇70歲、80歲？哦，我記得嘅呢個係一個70-80歲嘅80歲婆婆嘅一個打拳嘅片段。打拳啊！咁啊，主要嚟講佢係一個治療嘅性質，因為揸把嗰係一個物理治療師嚟嘅。冇錯啦。咁但係呢 Cameron 都頭先講咩啊？嗰婆婆啦，物理治療師一般你哋認為物理治療師係做啲咩啊？咪練下、喐下啲腳啊。佢叫佢打拳啊！佢仲要個婆係追住個物理治療師嚟打嘅喎，唔係個物理師行埋去你打我啦，唔係咁嘅喎。咁其實呢個呢，我又想即係呢個亦都係喺 Kio 裏邊其中一個，你有啲印象啦？呢個你記得啦嘛？係呢個係我 share 喺網上面見到啲片，然後 share 呢個 share 嘅，呢個好似呢個又好有價值。其實話俾你聽，運動呢，其實係一個治療，同埋點解我之前都講過，真係做一啲嘅數據，其實真係幫到你人有自信同埋個可能性啊！阿婆80幾歲啊，可以追住個物理治療師嚟打。咁當然啦，你睇翻嗰幅圖咧，就知點解實可以擺翻條片，條片要靠你啦。我唔知，即係我識碌出嚟，即係我撳落，但係可唔可以擺翻上我就唔知。但係呢個好有價值，即係俾大家都知，唔好將自己認定。即係好多時我覺得老啊唔得咧，係你自己認定咗先嘅。心態都係最緊要嘅。呢個你同意啊？不如又講多啲啊！究竟阿 Kio 點樣追求運動呢樣嘢要做得更，或者你追求治療啦，或者乜嘢？點解要追求得好好咧？大家覺得運動最重要要留意咩啊？動作、記起。喺佢其中呢篇文章，佢講嘅咩？你講嘅係顏色喎。點解顏色同運動都有關？哦，我記得啦，呢個係我share 下一啲運動以外嘅一啲小知識啦。因為我記得就係上次都講過啦，其實有啲人係好需要儀式感。
我襯好一套運動衫。咁嗰陣時就睇咗篇文章啊，原來顏色都對於嗰個人嗰個落到場嘅一啲表現啦，或者佢做運動嘅嗰個熱情係有關嘅咁樣。咁呢啲就偏向一啲叫做心理上面多少少嘅嘢啦。有冇運動心理學㗎？呢個我冇，呢個我冇，係啦，呢個冇。嗱，咁大家知啦，即係呢個就係 Kyo 嘅追求嘅嘢，追求嘅嘢就係總言之對佢而家嘅想發展嘅嘢有幫助，佢就會不斷去追求去研究顏色。仲有一樣嘢咧，minor 啲嘅，你會燒聖木㗎喎。係啊，會㗎。點解咧？燒聖木，我有時會覺得氣味都可以幫到一個人嘅。講多少少點樣幫嘅人？你聞到一啲香或者你自己覺得舒服嘅味，你會個人會舒暢啲。但係呢樣嘢好主觀，我成日覺得呢樣嘢味呢樣嘢感覺係好主觀。係啊，所以我點啲嘢都會比較大路，即係可能乳香、聖木呢一啲就會比較容易令到人接受。係啊，冇錯。嗱，呢個就係我想俾大家知道一啲好，其實一個好少一個細節。但當你個人想追求好咧，就會咁。哪怕而家我哋做緊 podcast，我哋都有點香薰界味啊！我哋嘅錄音師係一啲環境嘅一啲設計咯，即係其實有啲坊間有啲健身室都設計得好好㗎，即係有啲綠色嘅植物啊，或者有一啲就係中意一啲採光嘅，即係好着重一啲自然光嘅入嚟啊，一啲顏色嘅配搭。你嗰度有冇啊？我嗰度就比較簡單少少。簡約都係好事嚟嘅。我哋啱啱上次設計師都話簡約好緊要。係啊，白色啊，清新少少為主。同埋你好多自然光添，你嗰邊精神少少咯個感覺。如果唔係啲學生就會覺得好眼瞓㗎啦。咁但係有睇人嘅。你仲有殺手鐧喺度，先我講。係啊，有睇人嘅，因為有啲人可能即係中意型啊，暗黑系嘅都有嘅。係啊，睇下真係好個人喜好呢個真係。咁我講咁耐啦，其實運動界有冇邊個係你嘅偶像呢？我中意 Kobe Bryant 咯。都睇得出啦，睇個樣都似。點解嘅？點解啊？嗰陣時係覺得佢叻咯，即係嗰個階段啊。你細個嘅時候，你未研究一個人研究得咁深入嘅時候，你就覺得，因為 eye catching 啊嘛，每一場比賽佢都可能可以攞好多分。咁細個表面啲就會覺得啊，得分嗰個就係勁。係。後來去了解多少少佢個人嘅時候咧，就會發現一個人總會有一啲好嘅嘢俾人講，亦都有啲唔好嘅嘢俾人講。撇除一啲唔好嘅嘢俾人講，佢有一啲習慣，我都覺得非常之值得去學習。佢4點零5點會自己起身練波啊，咁我都覺得係欣賞嘅。即係你要付出額外嘅時間，為咗令自己去進步。即係其他人可能瞓緊覺嘅喎，仲你願意去早啲起身，犧牲自己休息嘅時間，去做多少少，而唔影響你往後日常嘅運作。咁我覺得係欣賞嘅。你都做緊啦。係。即係呢句都係名言嚟嘅。佢成日問有冇見過4點鐘嘅洛杉磯嘅街頭？呢個我記得。係早起。我覺得早起對於好多人嚟講好困難，但係對於我嚟講唔係問題。呢個亦都係你一個嘅習慣。係啊。OK。Kobe Bryant 咧都係一個，我相信都係好多人心目中嘅偶像嚟嘅，真嘅。但係你問我咧，阿咩姐夕陽咧，就好多都年紀都唔係簡單嘅啦。我都中意嘅。嗱，Kobe Bryant都係我中意嘅，但係我中意佢嘅始祖多啲。我中意 Michael Jordan 多啲嘅。Michael Jordan 你應該好細個係咪？或者你未識佢會唔會？都會知道佢係邊個嚟嘅。我應該冇見過。咁我中意 Michael Jordan，不過咧我又想話俾你聽，Michael Jordan 同 Kobe Bryant 咧有啲關係嘅。因為唔知你知唔知啊？佢曾經咧係一個嘅喺2013年啦嘅一個訪問嘅。咁佢就問佢。其實你喺，因為佢已經好勁啦，阿 Michael Jordan，佢話其實你有冇邊個可以打敗你啊？咁
咁其實佢有英文嘅，咁但係我都話英文我又唔好，中文又唔好啊。咁啊，我先講嘅中文先啦。其實英文都唔係難嘅，不過咁講。佢話我唔認為我會輸嘅，即係嗰陣時 Michael Jordan，我唔認為會輸嘅。但係咧，我覺得 Kobe Bryant 係唯一一個有可能會擊敗我。點解？因為佢已經學走晒我每一個嘅動作，每一個嘅腳步。其實我想帶出咩？嗱，其實要學佢人，學佢應該好多人學。正如阿 Hill 講，因為佢好努力啊，佢好努力，佢不斷去睇佢點樣做，點樣學，點樣去喐嘅腳，點樣避個身。所以當時連 Michael Jordan 咧都欣賞 Kobe Bryant 嘅。咁我因為呢個時段係我嘅嘛，係咪？咁我都想講點解我咁欣賞阿 Michael Jordan 啦。咁我唔講話佢贏幾多球啊，咩佢幾叻啦。不過佢有一段嘅説話咧，我係好欣賞嘅。咁不妨我聽下，又係啊，佢講英文，我翻翻中文啦。佢話其實我職業生涯裏邊咧，我投失啊，即係我失咗球，我入籃入失過有9000球，我輸咗差唔多300場，仲有26次係個隊友俾我最決定性嗰球，我輸咗嘅，我見都冇投中。我一生人中嘅失敗呢係一次又一次。如果大家知 Michael Jordan 呢，你唔好以為出嚟好順利，佢最初出嚟冇人要佢啦，又唔夠高啦，到夠高啦，人哋覺得唔好啦，問我呢條球有2間球隊，佢試過自己去申請都入唔到嘅。咁佢失敗好多，但係最尾依句先緊要。嗱，前面嗰對嘢講晒又差幾緊要，依個就係因為我成功嘅原因啦。其實想話俾你聽，佢想話佢好接受失敗，但係佢唔能夠去接受冇嘗試過失敗嘅人啊。咁呢個亦都係點解我咁中意 Michael Jordan。即係 Michael Jordan 係一個非常有自信啦，係自己爆棚嘅人，但係我估唔到佢會用呢句説話去講，即係佢成為佢一個名言。佢係用失敗去講先嘅。咁希望你又對 Michael Jordan 有另眼相看。OK， 好啦，咁啊講到啦，嗱，如果有機會咧，嗱，你咁中意 Kobe Bryant 啊，我唔知 Kobe Bryant 係咪你嘅 idol 咧？偶像啫係嘛，未到 idol。我又未試過好崇拜一個人，未試過欣賞啫，即係覺得佢有可取嘅地方咁。但係如果有機會真係俾你問一個人問佢啦，喂，佢而家當然喺度啦，喂，你有機會真係見到佢啦，如果俾你問一條問題，你會問乜嘢？哇！呢個真係呢個真係唔知喎，我都唔知我見到佢我會問佢啲乜嘢。但係如果真係有假設嘅，真係有機會，正常啊，好正常嘅，因為你真係冇諗過啊嘛。我就想話，如果真係而家喂 Kobe Bryant 喺度 OK， 你問我任何咩問題都答你。我點樣投籃？點樣做運動？我點樣做人？點樣我點解會成功？我點問一條問題？你真係會諗係問咩啊？我諗我會問下，覺得我有啲咩可以幫到佢。你有咩幫到佢？喂，好得意喎呢個。點解你覺得有嘢會幫佢嘅？我覺得可能好多時我哋去問人哋一啲問題，都係想喺人哋身上攞一啲嘢，或者得到一啲嘢。但係我會覺得可以睇下人哋覺得我有冇啲乜嘢可以幫到手嘅，我盡量幫下手。哇，好特別啊！你係唯一第一個會咁樣答嘅啫。不過我都估到 Kobe Bryant 會點答你。你有咩幫到我？即係我覺得佢都會咁問啊，好正常啊！即係嗱，當然啦，佢因為佢唔知，即係我前次冇講你哋識唔識啦。係。只不過但係識佢嘅人真係多的是啦。我相信佢下一個問題問。請問呢位小姐，其實你覺得你有咩幫到我咧？咁你會點答？我覺得有陣時可能去到佢嗰個高度嘅人物，即係可能有好多嘢都唔能夠同人明言噶嘛。雖然我唔知道我有啲咩
條件令到佢可能同我傾偈咁，但係原來我可能幫到佢。假如佢真係喺度啦，咁你都係做緊啲假設性嘅嘢。當然啦，可能我可以幫佢試下做一啲中式少少嘅內臟調理咧，又或者係我可以即係可能令到即係成為佢嘅傾訴對象，令到佢可能有啲唔能夠同人明言嘅嘢，可能可以同我講咧咁。我會係咯，我會咁樣問下佢。好好喎，係。講真心好好嘅，突然間你令到我咧好想學好啲英文啊！因為佢用英文講嘢噶嘛，咁我要用 translate 即係用 Google Translate 比較慢啲啦。如果係咁，非常好，非常好。因為我唔係好習慣喺人哋身上攞嘢，咁變相不如睇下我有啲咩嘢可以幫到手先。好好，即係呢個，即係我成日講 give and take 啊。我 Resilience 間公司前一間就叫 Give and Take。係啊，係啊，因為但係我成日俾我啲朋友笑我老土啦，所以我都係改咗佢啦。咁啊又唔使太過，有時不要太過在意別人嘅，即係覺得自己啱就得。但係呢個真係比較少聽嘅一個嘅回答啦。咁同埋 Give and Take 呢本書咧，如果你哋知咧，就係亦都係我個好中意一個作者啦。咁佢係出呢本書。Give and Take一出都係寫得好出名，大家有機會可以睇下呢本書，非常之好。咁但係最難得嘅係有冇做到啊嘛，係咪？咁正 OK， 我都要學下先得。我都係中意 take 嘅人嚟嘅，不過而家都學緊 give 嘅啦已經。好啦，講緊你嗰個鎮山之寶啊，頭先話啲咩自然光啊、感受咧，都唔及你嗰個鎮山之寶。我諗呢時候我哋要出場啦。要介紹嗰3位店長啊，係啊，好啊，介紹嗰3位店長叫咩名？年紀大少少嘅，有隻唐貓叫怪怪啦，奇怪個怪，係啦，咁有2隻緬因貓嘅，一隻叫豆腐啊，男仔嚟嘅，另外嗰隻女仔就叫做芝麻糊，芝麻糊係掹掹，係啊，係。咁呢3個鎮山之寶係點樣嚟㗎？怪怪咧係自來貓嚟嘅，自己走嚟揾你㗎？佢有一日喺屋企門口，咁好細隻佢咁就帶咗佢入屋，咁啊沖涼啦，俾嘢佢食啦，跟住諗住放翻佢出去揾媽媽，點知第2日打開門佢都仲喺度，佢一路黐住喎你個門口度，咁就知道要養佢啦。你本身係養開貓啊，定係點樣㗎？冇，我媽媽佢話佢好驚屋企有啲嘢行嚟行去，我唔知係咪好驚我。你都係人類都行啦，我唔怪之你成日出去做運動啊，因為佢都怕有人行。係啊，動物小動物，佢覺得好驚咁樣，所以佢都好少上嚟我個 studio。到而家佢都係咁啊？佢好驚，佢上過嚟1次，但係佢真係好驚。即係佢真係好驚會喐嘅嘢嘅。定有毛嘅嘢啊！佢話喐喎，好驚，即係佢唔知，因為佢驚嗰位係佢唔知佢會唔會唔小心整親佢哋。係啊 OK，咁冇辦法啦。係啊，所以就又喺你嗰度做鎮山，即係做喺店長啦。係啦。咁啊，豆腐同阿芝麻咧？另外嗰2隻咧係喺一啲自家繁殖嘅 Facebook 領養 group 嗰度。都係領養㗎，拎翻嚟。哇！嗰2隻緬因貓好靚㗎噃，佢哋好得意嘅。佢哋你上到去，咁你可以去揀佢哋啦。跟住你要俾費用嘅，但係你係俾翻佢，即係譬如我上到去時候，佢半歲啦。佢半歲之前睇過醫生打過嘅針嘅嗰啲費用，你就要俾翻個主人咯。係啦，就唔係好似買貓咁樣。OK，係啦。你有冇養過貓？你又咁即係咁有愛心啦，又養咗3，佢3個都好和平相處，係咪？一時時啦，即係一兩下打交一定會有嘅。你係咪食豆腐多啲㗎？又唔係嘅，唔係。但係我見你 feel， 我成日見到豆腐幅相啫。佢比較容易俾我哋影相，另外嗰2隻成日匿埋。係啊，我俾你睇下啊嗱。佢 B B 嗱，我見嗰陣時，大家 B B 嗱，依幅
真有啊！豆腐好細嗰幅相就有機會俾，但係大個都有嘅。但係阿怪怪就反而我冇影相啊！阿怪怪，我要揾翻阿怪怪啲相。怪怪好難影相，佢成日窩埋一嚿。係啊，阿怪怪係難搞啲嘅。但係怪怪一黐埋咧，嗯，就手抱嘅一定要。哦係啊，嗯，一定要手抱啊。手抱，嗯，係啦。會唔會係個安全感問題？佢好黐人啊！咪因為一開始係得怪怪一個，嗯，然後再加咗2隻貓。哇！但係面貓好大隻喎，有冇威脅感嘅感覺啊？一開始豆腐嚟嘅時候咧，係細隻過怪怪嘅，哦怪怪就睇住豆腐又細隻過佢，BB 嚟嘅啫，大隻過佢係啦，啦。係喎，係喎，OK，係啊。但係你嗰三個店長咧，真係好特別，好有靈性嘅。點解咧？咁啊，我話我試過上去你嗰度嗰時候咧學打拳啊，做運動嗰啲啊，好過癮㗎。嗱，佢咧就我又唔明點解你可以養佢哋咁黐纏嘅，即係好黐。我用3隻都好黐纏，好支持係 Kyo 嘅。但係咧就當然啦，因為 Kyo 都要教，即係要教人㗎嘛，佢唔可以黐住佢喺個身度，係咁掠住佢唔得嘅。咁逢係咧嚟我哋打拳嗰啲咧，佢就會走開㗎啦。佢就會入房㗎咯喎，好得意嘅喎。係啊，好乖啊佢哋。啊，佢哋真係好似有靈性。啊，你而家做嘢好啦，我一陣行開一陣先，咁啊走佢自己三個咧就匿埋一陣。好啦，你打完拳咧，嘣一聲，佢自己走翻晒出嚟㗎啦。係啊，好得意㗎，真係啊！啊，如果你因為咁樣好奇咧，你都可以上下佢嗰個工作室嗰度㗎。真係，我覺得話，就算你咩自然光都唔及呢3個店長咁勁，好可愛，真係好得意。咁呢啲名係你點樣去即係幫佢改㗎？其實本身想叫豆腐做鰲拜嘅，鰲拜，因為真係好似係。OK，但係有朋友都覺得改啲柔軟啲嘅名好啲咧。豆腐咧，佢細個嘅時候咧，毛神神，好似好軟綿綿咁樣，係啦，所以叫豆腐咯。芝麻即係因為佢嘅顏色啫係嘛？芝麻糊就係因為佢黑蚊蚊，同埋想揾啲嘢配翻豆腐。咁啊，怪怪真係好慘，你真係另類咗。係啊，怪怪係獨立嘅，獨立個體戶。前嗰排有個學生係同我講話，如果怪怪都係有食物名嘅話咧，應該係叫碗仔翅。碗仔翅喂都似㗎，我放翻啲相你哋睇下，覺得幾似碗仔翅嘅。因為佢啲毛色咧，佢唔係白色嘅，有啡啡啊、黑黑啊、黃黃啊咁樣。佢三溝埋啊！係啊，好似木耳咯，啲學生話黑色嗰啲。碗仔翅我唔知佢唔慣啊，佢唔知碗仔翅唔知佢識唔識，同埋又要叫多一個字咧。叫怪怪佢識得應㗎，叫怪怪，跟住佢自己行過嚟㗎。係啊，係啊。OK，佢幾歲啊？佢哋3個。怪怪而家成12歲。哦，好老咯。係。咁另外嗰2隻變因咧？豆腐咧就5歲。嗯。芝麻糊就4歲半。我差唔多嘅，2個就近啲啦。係啊。OK，好啦，我哋就講緊開心嘢啦。下一個咧就都要靜啲，我哋太極啊嘛，係咪？動完就要靜下。嗱，你都好似我都知你好中意睇學嘢之餘，我知你好中意睇書嘅。你睇啲書都係好深嘅，對我嚟講。呢個啲文人雅士嗰啲好哲學嘅，我成日覺得都唔係睇下啫，睇下啫。你即係隨口即係成文嘅可以。嗱，你睇咁多書啦，有冇邊個作者你特別欣賞嘅？欣賞啊，其實我中意睇金庸小説。我都知嘅啦，估到啊！點解啊？因為咧金庸先生佢過身嘅時候咧，係為咗佢咧，佢先有 post Facebook 上去。咁我都估佢都係中意金庸。咁啊，武俠小説嚟嘅噃。武俠小説，武俠小説。但係你唔係中意睇啲哲學嘅啲書咩？睇下啫，係啊，睇下。但係啲故事性強嘅書我都中意嘅。中學嘅時候，除咗迷金庸，就係迷七俠五義啊！哦，你古代啲人，全部都揸劍，全部都喐得佢，真係唔係講笑，咁勁嘅你。係啊，衛斯理反而你又冇點睇？衛斯理有嘅，嗰陣時喺嗰啲公共圖書館借咯，逐輯咁樣睇。太大，我都係借翻。係啊，買翻屋企阿媽應該會鬧。你媽好惡嘅咩？講到你阿媽唔係嘅，銀兩句咯，係銀兩。唔係，但係我講嘅見你阿媽嗰幅相嘅見過，你阿媽都好 nice 嘅真係。我媽好細粒過我。係啊。
唔係我見過好大粒嘅喎，唔係即係我講大粒係好肥啊，肥肥地嘅。肥肥地啊，可能佢着衫臃腫啫，係啊，佢啲手手腳腳係瘦嘅，啊，係啊，係啊，我見過，因為好似個生日好似屋上都冇記錯，好似哦係啊，係咪？好似我有印象，琴日啊好似係，琴日都係，琴日佢生日咯，真係唔小心，Auntie。OK，係咯，哦，即係其實你咩書都睇下嘅。咩書都睇下嘅，咩書都睇下。但係你會唔會將哲學？因為我都知你有讀下啲啦，咁同埋你都有啲教練哲學啦。你先我講你啲教練哲學乜嘢？因為佢有3個寶貝咧，所以有個名㗎，叫咩啊？你嗰個學生俾你8樓。哦，大隻貓，我啲貓好大隻。冇錯，叫8樓大隻貓啊！係8樓大隻貓。嗱，8樓大隻貓咧，呢幾個字咧，唔係佢作嘅喎，係佢嘅學生係咪咁講啊？係啊，嗰陣時 studio 喺2樓嘅時候就2樓大隻貓，而家大隻妹2樓啊！大隻妹，係而家去咗8樓，係啊。嗰陣時2樓係大隻妹，而家8樓變咗大隻貓，係啊冇咗佢份啦。我哋鎮山之寶幾勁啊 ！OK， 嗱，頭先係講緊一啲習慣啦，其中一個習慣就係你早起啦，係咪？仲有冇啲其他嘅習慣係而家你做緊都係對你自己嗰個修為啊，或者都有幫助？老師教我哋做一個叫做升陽運動，咩個？係咪啊？冇聽過咧？真係唔熟啊！你知啊？阿咩啫，即係咩啫？好多人唔識噶嘛？係咩嚟㗎？升陽運動咧，提升我哋個人嘅陽氣啊，即係令到我哋個人熱啲啦。即係如果以一般人佢嗰個理解咁樣，係令到個人熱啲。咁佢係點做嘅咧？其實課大眾健康咧，即係如果有人想去做下咧，其實都可以。學下先點樣？升陽運動咧，講緊嘅咧就係我哋要喺日出嘅前後咁出去行嘅啫。咁行嘅時候咧，你可以揈下手。咁即係所以咧，其實老人家咧係好有智慧嘅。佢喺5點零6點嗰啲時分咧，佢哋會出去做運動。係啊，係咁，但係我哋相對上會計得再精準一啲。係譬如果6點半係當日嘅日出時間嘅話，咁你睇翻自己可以行幾耐啦。一般可能40分鐘至1個鐘，你哋出去行，有樹木嘅地方，我哋出去行。咁你要計得精準啲，譬如6點半係日出時間，咁我嗰日淨係得40分鐘可以行，即係我就6點10分，6點搭2。一路行到日出之後嘅20分鐘，前後20分鐘，即係6點50分，係夾埋就係40分鐘。哦，咁有咩用呢？日出前後發生啲咩事呢？其實呢就係嗱，如果你去啲植物比較多嘅嗰個位置去行呢，其實講緊嘅就係嗰個陰陽嘅嗰個轉化。啊，即係你日間嗰個陽都好充足㗎，都好夠啊！但係佢冇嗰個彈上去嘅嗰個緯度，嗰個冇咗嗰個 wave。咁但係如果你喺日出嘅前後咁樣去行呢，佢嗰個增幅就好大啦。佢由陰轉陽，由底去到最高，我哋就係要有呢一個升幅同埋呢一個緯度。點解唔可以黃昏咧？黃昏都可以由陽變翻陰唔得㗎？我哋要吸陽氣啊嘛，我哋要提升陽氣啊嘛，因為容啲黃昏做對我同埋都同啲植物有關嘅。咁植物會釋放二氧化碳咁，咁二氧化碳對於我哋嚟講咧，唔係一件壞事嚟嘅。我哋吸二氧化碳，有二氧化碳入咗我哋身體裏面，先至可以 activate 到我哋嗰個呼吸嘅功能。哦，OK，係啊，咁所以係令到我哋自己個人熱起上嚟咧。咁老師就教我哋做呢一個升陽運動。哦，呢個叫升陽運動。係啦，咁係要日日做㗎定點？唔需要，唔需要日日做。咁但係你當然可以維持到就當然好啦。咁樣係。哦，呢個同早起有啲關係喎，咁都係啊。同早起係有關係。係，所以你見到我早起。有啊，嗰次有見到你有幅相，咪神咁早已經行緊山咯。
好似都未天光，如果冇記錯。我行公園啫，係嘛？即係總之行緊一啲九龍公園可以見到我。係喎，尖沙咀呀，very good。但係咧，我又想講一樣嘢咧，就係我察覺到嘅。咁啊，有次唔小心啦，我竟然同佢露營喎，宿營嘅，宿營嘅嗰次我哋即係有屋嗰啲嘅，唔係真係有啲即係搭嗰啲。我發現佢有樣嘢去做嘅，你要做冥想喎。係啊，我見你突然間好似作佛咁樣就定咗喺度。咁啊，眯埋眼嗰啲啊，咁梗係知你做緊冥想，係咪你都有呢個習慣嘅？都會嘅。咁呢樣嘢有咩幫助？可以令到我個人嗰個情緒啊，長期都係一個比較平穩嘅狀態。甚至乎喺生活當中遇到啲人哋覺得好似好大件事嘅時候，我都習慣會冷靜落嚟，諗一諗先，即係搞清楚啲事情嘅脈絡先。即係嗰一刻唔係需要一啲，即係我自己嚟講啦，唔係需要將一啲情緒之類嘅嘢拋出嚟，要處理咗一件事先。係啊，我都知道有人係需要嘅，有人係需要將啲情緒嘅嘢拋出嚟先。不過我相對上呢樣嘢就冇咁多，係啊。係啊，因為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坊間好多，其實好多所謂啲成功之道啦。其實其中一樣嘢都有講嘅，就係一個即係我呢個識用英文啊 ，meditation，即係佢都會做少少呢啲嘅冥想或者一啲即係裏邊要放空佢哋叫做個感覺係會好啲嘅。咁相對我見你都原來你都有呢個咁嘅即係 pattern 會做。同埋以前會做一啲預想咯，即係以前臨比賽之前啦，應該係睇書嘅時候睇到去學習翻嚟嘅。即係你臨上比賽場，譬如你田徑場，你而家要跑400米，你跑一個圈啫。你要喺你比賽之前喺個腦度 run 一次，成個過程大概會係點嘅，跟住再要諗到自己係成功得獎嗰一刻嘅。有啲似好似吸引力法則嗰啲咁嘅原理咁嘅，我聽落啊，類似啦。我比較少睇呢啲吸引力法則，聽就有嘅，係啦。咁但係以前都會有呢一啲習慣，或者我去做一件事嘅時候，譬如我今日會同你做呢一個 broadcast 啦，咁我就會預想一次嗰啲過程會係點樣啊，咁樣咯。即係你喺個腦海邊 run 一次，你預計。雖然我唔知道你會問我咩啦，我亦都唔知大家個回應同埋互動或者個環境大概係點樣，但係我就會喺個腦裏面 run 一次預想，大概應該會有啲咁嘅事情會發生嘅，然後我點樣去應對咁樣，或者喺事前對自己有啲咩提醒咁樣咯。我就好少做 meditation。不過頭先你做嗰個預想，我有做。呢個 podcast 我預想咗咧，我有幾多個 fans 啦，我將會有幾成功啦，呢啲我全部有預想嘅。不過就好快實現嘅啦，係咪啊？我哋嗰個幫我哋教緊嗰個。嗰一晚啊，嗰一晚應該係等沖涼啊，跟住即係靜落嚟，想靜落嚟。係啊，想靜做乜嘢？成咗佛咁原來你做緊 meditation。係啊，同埋有時個人如果比較攰嘅時候咧，靜落嚟做少少呢啲咁嘅放空啊之類咧，其實當你再打開眼睛嘅時候，個人又會進入翻狀態喎咁樣。不過呢樣嘢好多科學研究都係有幫助嘅，即係甚至對你嘅，即係講真係科學化啲下，講你腦裏邊嗰個唔知咩體啦，係有啟動能力係好嘅，呢係真嘅。咁都係嗰句啦，啲人咩成日話好忙啊嘛，係咪？好忙咧就好啲都唔做噶啦。例如好忙就唔會做呢啲冥想，好忙唔會做運動，好忙唔得閒早起。包括係咩啫都係咁。不過咧，人係可以改變嘅，因為唔改變你冇進步。咁樣我一定會記住。好啦，我想問下你啦，你點去定義朋友呢一個價值啊？朋友啊，當然嘅朋友唔係嗰啲 high and buy 嗰啲啦，你應該明我意思就。相對上而家喺我身邊出現嘅人都算有好長遠嘅關係嘅，其實。係啊。
咁你點樣認定佢哋嘅價？我頭先個價值就係話，你點認定呢個係值得去維持嘅關係，或者值得可以成為真係一個比較知心啲嘅朋友？我識朋友又好得意嘅，我唔知係咪即係會吸翻差唔多正常啊，差唔多類型嘅人。你講嚟聽下，睇下我入唔入歸類。訪問者唔代表一定係，不過睇歸唔歸到類。願意比較付出咯。咁你勁啲喎？唔知咧，機構識翻嚟嘅人啊，或者喺嗰個細個隊友啊，嗰啲朋輩中間都，佢哋好單純，係單純，大家一齊比賽或者一齊搞活動做好件事咁樣，都相對上比較單純同埋。可能我幸運咯，即係遇到嘅人都。但係呢啲頭先你講，因為你以前啊嘛，以前冇一個我叫難聽啲叫喺商業啊或者利益嘅衝突，所以你哋一齊有即係去經營過一啲生意啦，可以咁講。但係俗世而家係咪可以揾到呢啲你嘅朋友咧？都有嘅。如果我叫你數，你覺得你身邊有幾多個？我諗都多嘅，非常多。10隻手指有晒。有嘅。勁啊！因為其實某程度上啲學生都真係可以做到朋友。即係有心事，大家真係會講嗰啲先係㗎嘛。會㗎。哇，好好啊！好啦，差唔多尾聲啦。有一個問題呢，由上一集應該要問我都冇問嘅。我只不過教佢問佢點樣延續啫。其實你未來呢，有咩計劃嘅目標？你一個有計劃嘅人嚟嘅係咪？咁未來有咩？你自己會有咩計劃？我諗我而家呢一個方式啦，即係一邊去教人做運動啦，一邊去幫人做一啲身體內臟嘅調整呢，對於我嚟講呢係舒服而且有可以發展嘅。未來希望可以做到一啲工作坊啦，或者一啲課程啦，可以教到人去接觸同埋去了解多啲點樣先至為之健康。係好，非常好，亦都同你翻你之前嘅你教人點樣延續呢係一致嘅嗰個方法，非常之好。其實你本人有冇咩座右銘嘅？可以冇嘅，不過我見你嘅思想咁豐富，一期期啊！呢期係咩？同埋有時聽下師傅講唔同嘅嘢，都會有啲改變。但係有冇一句説話，一個原則？即係例如好似我當介紹，我做人要先寫後得，或者真係因為你就好明顯嘅。點解好明顯呢？唔係因為我單憑我講，但係頭先嘅訪問大家聽到啦。就算我話俾你聽，你睇佢嘅 Facebook 呢，好多時呢，佢都係幫人哋去宣傳，幫人哋話俾你聽。而家有啲乜嘢，你哋去欣賞下啦，你哋去 like 下啦，你哋支持下啦。所以我覺得佢好特別嘅。佢啲 Facebook 呢，有時唔係為咗佢自己嘅事業生意去做廣告嘅，係幫人哋去做推廣嘅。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我喺佢見到嘅其中一個好特別嘅特點啦。咁但係你自己就冇一套做人嘅特別一句説話，我要記住咁樣就冇乜特別。我諗如果真係要揾啊嚇，如果真係要揾，可能係爸爸臨走之前講咯，佢淨係送幾個字俾我咋，腳踏實地咯。你而家都真係做緊腳踏實地嘅。係啊，腳踏實地咯。係啊，師傅就豪氣啲嘅，佢成日講話佢唔係要做第一，佢要做唯一。我成日聽佢講呢句，但係第一不要唯一，唔係我嘅 style 嚟嘅，唔係我嘅 style，唔係我嘅 style。但係我今日又知多啲，原來爸爸對你嘅，即係你喺嘅生命中，其實都幾多影響。佢應該唔，佢對我嘅影響可能唔係話真係好多，不過佢走咗之後發生嘅事，或者我如何去處理，即係嗰一刻自己嘅嗰個堅毅嘅狀態，就個影響就會比較多。
真係來自一個不知不覺間。係運動其實幫咗好多嘅，真所以話係運動對你生命係好大影響。係啊，冇錯。所以大家不妨從今日開始都多啲去認識下運動，試下改變下你。如果你做咗運動，恭喜你啦！如果好似我咁呢啲咩啫咁懶，都開始試下喺運動，會唔會喺我哋精神上、身體上，甚至心態上咧，心態上咧都有所改變。好多謝 Q。咁今次又有啲乜嘢可以同大家想講下，或者俾一啲 tips 佢哋可以做人開心啲？我又講翻運動啦。好啊。因為好多人覺得運動就好辛苦，我會覺得唔一定嘅。係運動唔一定辛苦嘅，由一啲少少嘅細節去開始啦。再唔係好似老人家咁有智慧咁樣行出去揈下手、揈下腳，都係可以嘅。日出之前，唔係日出之前最好啦，最好啦，最好啦。佢好嘅有個彈性，冇40分鐘，30分鐘就好嘛。係啊，係啊，係啊。OK， 多謝晒 Q， 多謝晒。好，今日我哋訪問就嚟到呢度啦。下次我再揾我一個好朋友嘅嘉賓，再同大家分享。多謝晒，多謝。咁如果大家都喜歡呢一集，同埋我哋支持呢個節目嘅話呢，都請同時都可以讚好啦、訂閱啦、分享呢，或者喺 YouTube 嗰度呢留言區度留言，俾多啲建議我哋。咁另外同時咧都希望 follow 埋我哋嘅 IG， 我哋嘅咩姐 Daily MEHJEHDAILY， 期待下一集再嚟收聽啦，拜拜。